中六第二課概率喺呢度一開始咧，你要先識得睇佢某一啲嘅術語先。咁如果唔明嘅話咧，後邊嗰啲問題咧你就睇唔明嘅。咁第一個講集合，集合就用大寫，譬如 A、B 大寫啦。咁元素咧就會用細寫嘅。如果佢用代數表示嘅話，咁咩叫集合？咩叫元素咧？集合就即係話一抽嘢入邊，咁佢有一紮嘅資訊嘅。咁嗰紮資訊，譬如呢度啦 ，A 啦係所有少於10嘅正奇數集合，正奇數咁即係話咧，咁佢入邊咧就係13579啦。咁所以呢一個位置就叫集合，咁佢包含咗5個數，咁呢5個數咧就係佢嘅元素。咁嗰個關係咧係咁樣出嚟嘅。咁我哋留意下幾個符號啦，一個就係呢個符號。咁呢個符號咧就係話俾你聽咧，呢一個3係A 嘅集合入邊嘅元素，咁我哋見到佢係啊，係冇錯。咁6咧，6唔係喎，唔係咧，咁佢就會加多咗條斜線嘅，咁就話俾佢唔係。咁而 n 係乜嘢咧 ？n 咧就即係嗰個數量，咁即係喺呢度咧，你見到1、2、3、4、5，佢係5個嘅，咁所以咧佢最後嗰個答案係5。咁所以咧A 集合有幾多個元素啊？咁佢就係有5個。子集簡單啲，咁就即係話咧，呢一個集合啊，即係 B 個集合只係囊括1、3嘅啫。而呢個集合咧咁啱咧，就係 A 入邊集合嘅所有元素出翻嚟喎，1、3佢咁啱就包含晒所有啦。咁即係話 B 咧成個集合咧就係 A 嘅入邊嘅元素，咁所以咧佢叫子集。咁嗰個符號咧就係咁嘅，開口向右嘅，開口向右，咁就即係話咧成個 B 入邊所有元素都係 A 噶啦。空集就咁樣嘅，咁即係話咧佢冇嗱，見到啦嗰個數量啊，佢有幾多個元素係冇嘅，一見到呢個就代表佢係冇數嘅。喺運算方面咧，咁我哋要留意6個符號同埋寫法啦。第一個交集，交集咧係開口向下，向下即係話咩咧？喺呢一度，咁喺成個入邊咧，我哋見到 A 同 B， 咁 A 同 B 兩個咧相接嘅呢個位置咧就叫做交集。咁開口向上係咩啊？開口向上拼集即係全部要晒，即係成個 A 再加埋個 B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跳一跳睇下咩叫補集嘅相對先。相對補集咧，你見到係 B 斜 A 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你留意下喺前邊嘅，咁即係話咧，佢成個 A 咧係食埋佢嘅。咁剩翻嗰個係咩？就係 B 啦。咁所以咧個 B 咧係唔食中間嗰個交集位置嘅，見唔見到？咁所以呢兩個咧係會相對。一陣間做嘅時候咧，啲運算咧，你都會見到呢兩個成日相對住用噶啦。咁咩叫絕？我哋睇全集，全集係咩咧？全集係大家 U， 大家 U 咧，即係話呢度你見到啦，成個黑色呢個框裏邊咧，成個都係 U， 全集即係話全部包含晒。包括埋呢兩個冇包含嗰啲都計晒入去。補集絕對補集，咩個絕對補集咧？就係譬如 A 個位置佢係啦，咁我哋見到咧，你見到咦佢唔係 A 喎，佢係 A 嘅一點同埋 A 或者上面加條橫線喎，咁即係話咧呢兩個係同樣嘅寫法，咁即係話咧佢係成個 U 入邊除咗 A 全部要晒。咁同樣喺後邊計概率嗰度咧，你會見到呢啲咁樣嘅形態噶啦。如果你唔明唔緊要啊，你翻轉頭睇，其實你睇多2、3次咧，你就會明噶啦。概率 S 所有可能性嗱，記住啊，我一直都講啊，唔需要背嘅，你去背咧係冇意義，只會整亂你嘅啫。咁不如做習題嘅時候，你望住份嘢望多幾次咧，你好快你就睇得明啦。好，我哋翻嚟啊，概率 S 所有可能性。S 咧就叫做所有可能性，喺概率入邊咧，你會見到一個 S 嘅，大家 S。咁即係譬如啦，我哋之前咧計概率啦 ，P 嘅 A 啦，咁入邊咧係所有關於 A 嘅可能性啊嘛。咁而 S 就係所有 S 嘅可能性，咁所以咧所有 S 嘅可能性啦，就同 A 嘅可能性，咁所以 S 係咁樣用嘅。咁基本上咧，同之前嘅中3計概率咧係好似嘅。咁你已經記得咧，你就唔使理佢啦，佢只係多咗個符號啫。我哋睇下加呢個位置啊。佢個概率咁就係 A 同 B 都計埋嘅，咁你見到開口向上啦，開口向上就係呢一個啦，拼集即係全部計晒，所有可能性計晒，咁所以咧就係成個 A 啦，再加埋成個 B 嘅可能性咧，咁就等於啦。咁但係點解我哋要減呢個交集位置咧？咁我哋點解要減呢個交集位置咧？我哋留意下嗱，如果我哋成個 A 再加埋成個 B
咁樣咧，其實呢一個中間嘅交集位置咧，我哋就加咗2次嘅，咁所以你要將佢減翻出嚟，減翻1次，咁先可以正式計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減翻佢。我哋用下圖像去睇嘅話咧，咁簡單啲睇咧，就係其餘我哋加個 A 咧，其實只係加個 B 嘅相對補習嘅啫。咁但係咁樣咧，你會仲亂，咁所以咧，佢就教你啦。簡單啲就係成個 A 加成個 B，再減翻個交集位，咁就等於噶啦。咁我哋留意下佢係咪互斥事件。如果互斥事件嘅話咧，呢一項係冇嘅，呢項係0嚟嘅。咩叫互斥咧？就即係話 A 同 B 咧兩個係完全冇交集位嘅，兩個咧係互相排斥嘅，即係有 A 就冇 B， 有 B 就冇 A。咁所以咧喺呢個事件咧，你見到佢係冇交集位置。咁既然冇交集位置，我哋就唔需要減個交集位置啦。咁所以呢個位係0嚟嘅。咁所以係咁樣。書就好似寫到好複雜兩條式，其實係一條式嚟嘅啫。咁譬如呢度啦，如果要抽紅色牌或者 K 嘅牌，我哋講啤牌啊。咁因為咧紅色牌同 K 咧 ，K 亦都係有紅色牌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喺度紅色牌52/26再加52/4，咁其實加多咗嘅。咁我哋要減翻個交集位，個交集位咧就係2張紅色牌。咁所以我哋要減翻52/2。互補你成日都會用到噶，咁就會係用到減數嘅。咁就即係話咧即係話咧成個 A 咧就係等於1減佢嘅絕對補習。咁即係呢個位置啦。譬如如果我哋得個 A， 我要求呢一個出邊呢個位置，咁就用成個1啦，就即係成個 U 啦，1去減呢個 A 就喺呢一度啦。咁當然如果調翻轉我要求 A 咧，咁1減呢度所有嘅位置，咁就係等於 A 啦。咁所以咧你見到條式咧，亦都係兩個相對嘅。去到乘啦，乘咧應該就會比較容易去理解。咁就係基本上咧嗰件事咧，佢嗰個概率咧係連續發生嘅。咁連續發生，我哋要睇下佢係咪獨立定係相關啦。咁咩叫獨立，咩叫相關？嗱，兩個都係乘嚟噶，分別就喺呢一度，呢一個位置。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咩咧？就係話咧個 A 啊，因為個 A 事件啊，影響咗 B 個概率改變咗。好似好難明喎。咁我哋睇下啦。如果抽紅色牌2次，我哋每抽完1次之後咧，就會再擺翻落去再抽嘅。咁其實呢個就係獨立事件，因為每一次咧佢嗰個概率冇變到嘅。咁啊52/26我抽完啦，擺翻落去再抽，咁佢下一次都係52/26，咁所以兩個乘埋等於1/4。如果我抽完之後唔再擺翻落去，跟住再抽咧，嗱呢個叫相關事件啦，因為佢會影響嘅。咁即係咩咧？第一個都係冇錯嘅52/26，但係我抽走咗隻紅色牌啦嘛，所以我牌堆入邊剩翻51隻。而紅色牌咧由26隻又剩翻25隻，咁所以咧佢係52/26乘51/25，所以答案咧係102/25。咁呢個咧就係相關事件，呢種係獨立事件。咁所以留意一個位置有冇影響到。咁基本上咧你而家做嗰啲題目啊 DSE 考嗰啲題目咧，佢都唔會出得咁簡單俾你做獨立事件㗎。咁最多都係一開始嗰啲1-2分題俾你試下嘅啫。基本上全部都係相關事件，咁所以你要留意清楚。排列組合，咁其實咧概率咧同排列組合咧係可以連帶去計嘅，咁唔使你去咁樣去乘得咁辛苦嘅。咁譬如我有15本書啦，有7本係英文書，我要抽5本出嚟排成一列，咁我要排成一列喎，咁我要抽到5本都係英文書嘅概率係幾多咧？嗱，咁即係話咧佢係有埋次序之分嘅，咁所以所有可能性都要計晒㗎啦。咁喺呢度咧就係 P 嘅7本英文書抽5本，咁而佢個總數咧個排列係幾多啊？15本書抽5本，咁所以咧喺呢度位置咧計出嚟就係143/1。咁如果我同樣都係抽啤牌啦，抽8張紅色牌，嗱我抽8張紅色牌啫，我唔知佢咩數字乘，總之紅色牌得啦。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哋係用 C 嚟計算嘅。咁啊紅色牌係26啊嘛，咁所以咧 C 嘅26同8。咁咧就除幾多咧？就除下52啦，成副牌嘅8隻。咁所以咧得出嚟嗰個數目咧就係10,674/209啦。嗱，先俾你睇下公開試先，因為概率呢一樣嘢咧就比較容易玩嘅，咁所以佢出好多題目。嗱，有長問題多分㗎，長問題你見到長問題啲分數多㗎，差唔多成10幾分題㗎。MC 咧亦都好多 ，MC 亦都好多，咁所以呢一課咧就真係要俾啲心機嘅，做多少少。開頭你會有啲混亂嘅，但係計下之後就會明白噶啦。我哋睇下呢度啦，譬如某書院有320位男生，有220位女生，咁喺書院度隨機抽出一位學生，選中男生嘅機率係幾多？咁即係話咧，
佢上邊咧就係男生嘅概率啦，就係320啦，而下邊咧就係所有嘅組合啦，就係320加220，咁所以得出咧係27%16。跟住佢喐啦，嚟咗80位學生喎，新註冊嘅交流生喎。咁而當中咧有60% 咧係女生嚟嘅，即係80入邊有60% 係女生嚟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呢個書院咧隨機抽出一位學生，選中佢係女嘅交換生，即係呢80位嘅60% 入邊嘅女交換生咧，又或者一位唔係交換生嘅男生概率，即係之前嗰320位嘅概率係幾多咧？咁樣咁呢度咧佢出現咗兩個選擇，一個就係抽中交換生女生，一種係抽中唔係交換生嘅男生。咁所以咧我哋應該係會出到兩個概率加埋先係等於嗰個答案嘅。咁我哋計下啦，我哋之前計咗540個學生啦，咁啊加翻80位學生，咁所以咧佢總數係620位啦。咁呢620位裏邊咧有48個咧係女嘅交換生嚟嘅，咁我哋乘翻佢80乘60%，你見到啦。咁呢一個數字咧就係155/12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抽中女交換生嘅概率。咁然後咧我哋仲要計唔係交換生嘅男生喎，咁咧呢度就係620/320啦。320啦，咁所以得出咧就係31/16，咁最後咧相加咧就係等於155/92，咁呢個就係答案啦。咁所以咧呢啲題目其實唔難嘅，最難就係你究竟喺文字題入邊揾唔揾到佢想問你啲乜嘢，然後你畫翻條式出嚟嘅啫。你可以睇下啦，譬如呢種咁嘅擲色仔嘅題目咧，咁基本上咧佢都係獨立事件嚟嘅，因為我擲完第一次色之後，我擲第二次色佢唔會少咗嗰啲數字噶嘛，咁所以佢係獨立事件。你見到咧嗰個分母咧係冇喐過嘅。但係去到第12題呢一種咧，譬如抽白手套啊、抽波啊、抽啤牌啊呢啲咧，你就會發現咧佢係相關事件，佢嗰個概率咧個分母啊之類咧，佢都係會改變嘅。咁譬如呢度話抽出2對白手套嘅概率，咁因為抽2對手套嘛，抽完之後唔會擺翻落去噶嘛。咁第一隻咧抽中第一對手套嘅咧，咁就係呢度全部加埋嘅12/6，6隻白手套嘛。咁但係因為呢隻手套抽走咗啦嘛，咁所以下一次嘅機率咧就減咗啦，咁變成11/5啦。咁所以最後得出咧係22/5。咁所以呢一個咧你要留意，呢一啲咧就係佢會有相關事件會影響機率嘅。留意下第24題啦，咁呢度話俾你聽咧，有塊磚塊，如果佢係有氣泡嘅話咧，佢嘅概率係0.004。咁而有氣泡嘅話咧，佢磚塊裂開嘅機率就係0.6。咁如果冇氣泡咧，佢裂開嘅機率就係0.005。咁隨機抽一塊磚頭，咁啊睇下佢嗰個磚頭咧會裂開嘅概率係幾多？我哋都要計兩個啦。咁一個咧就係有氣泡嘅磚，佢會裂嘅機會率，同埋一個咧係冇氣泡嘅磚，佢會裂嘅機會率。咁有氣泡嘅好簡單啦，咁就0.004乘翻0.6，咁呢個咧就係有氣泡嘅磚頭佢會裂嘅機會率。咁冇裂嗰個點計啊？我哋知道佢嗰個爛嘅機會率咧係0.05啦，裂嗰個機會率。但係咁佢冇氣泡嘅機率係幾多啊？咁其實咧就係用翻頭先嗰個絕對互補啦，咁就係用1去減之前嗰個機率啦。因為有氣泡嘅機率係0.04嘛，咁1減0.004咧，呢個就係冇氣泡嘅機率啦。咁所以將呢個咧1減0.04，然後再乘翻0.005咧，咁呢個咧就係冇氣泡但係又會裂嘅磚頭嘅機會率啦。咁所以將兩個再加埋佢咧，就會等於你嘅答案啦。咁我哋 MC 嘅時候咧，你留意下，其實佢都係會玩呢啲嘅。咁呢啲咧，其實你去計，哇，最少答中一題喎。咁當然啦，你將佢兩個不斷去計，答中一題、答中2題、3題、4題都可以計到個答案。但係如果你要快咧，你就要用翻1減去計啦。咁就係話佢一條都答唔中嗰個機率係幾多啊？咁然後減翻佢，咁就係等於噶啦。咁你見到咧好多都係用1減嘅，佢就去考你咧究竟你轉唔轉得到嘅啫。咁公開試試題1咧，咁呢一種題目咧，你建議你試下做啦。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就睇下佢明唔明你講啲乜嘢啦。呢一個位咧，我其實諗咗好耐嘅。乜嘢叫做搭巴士嘅概率係佢乘搭火車嘅概率2倍咧？咁呢個好簡單啦，總之搭巴士咪2咯，火車係1咯。咁但係點樣乘翻落去啊？冇理由加個 x 落去噶嘛。咁你見到係3啦，咁所以佢嘅概率咧，咁就總數咧就係2/3，呢個就係1/3。咁所以就將佢乘翻落去咧，咁你就會見到揾到個答案嘅啦。呢度第2題，你見到佢其中有一度咧，就係叫你抽紙牌啦，抽到咧所抽嘅數字嘅積咧係偶數嘅概率。如果你唔係咁清晰嘅話咧，建議你隔離畫圖咧，睇下自己知唔知做緊啲咩先。
咁因為佢要抽出嘅積係偶數嘛，個積係偶數，即係兩個字乘埋一齊一定係偶數啦。咁得一種咧係唔會係偶數嘅啫。咁咧就係如果佢係基數乘基數嘅話咧，佢係一定等於基數嘅。只要其中有偶數嘅話咧，佢就會變翻做偶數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題咧，佢上邊已經教咗你做嘅，佢就係咧去抽出基數嘅概率。咁所以喺呢度咧就係兩個基數相乘咧，就係個積為基數嘅概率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將佢用翻一減呢個數咧，咁就會等於嗰個偶數概率噶啦。咁啊，譬如第四種題目啦，咁建議咧你試下做先。咁其實咧佢已經將好多入邊要運算嗰啲咧都擺晒落去。你究竟解唔解到題咧？呢個係一個重點。去到 MC 咧，好少話真係要你去計數嘅。其實就反而去睇下你咧識唔識得將佢拆翻。譬如有時用一減啊，有時係正做啊咁樣嘅方式。咁你好多都係一減噶啦。咁留意下下面一度啦，第11題，我一見到嘅時候我都嚇一跳㗎。喂，乜嘢叫某事件嘅概率啊？點樣某事件啊？乜都冇咁。咁你留意下概率咧係永遠唔會大過1嘅，因為1咧已經係絕對達成㗎啦。1就係一定會，0咧就係一定唔會。咁所以咧佢咧個數字應該喺0同1之間嘅。咁所以呢啲咧全部大過1嘅唔會，細過0嘅又唔會。咁所以咧得翻呢啲喺1同0中間嗰啲咧，先至係佢嘅概率。咁啊，考翻你啲原理啦。譬如好似啲擲色仔啦，咁我突然間咧，我諗唔到點解題喎。不過我最快方式咧，我係將佢全部砌咗佢，砌完之後數翻佢就已經揾到個答案啦。喺呢啲題目入邊咧，我有兩種題目咧係計唔到嘅。咁你留意下，幫手啦。但係譬如第14題，呢一個咧，我計咗個答案咧係1/3。不過咧，書本呢個答案咧就係2/3。咁我就覺得好奇怪。究竟係咪我邊度出錯咧？咁你幫手睇下啦。另外就係第16同埋第18題。第16呢一種題目咧，我完全揾唔到方法計，我計唔到佢等於16/5。譬如第18題咧，我計完之後咧出現嘅係25/2，就唔係25/1喎。咁所以應該有啲竅門上我搞唔掂。咁如果你明嘅話咧，send 個信息俾我啦。呢一課去到呢度，大家加油！